急如律令，斥！嚴威力。好，各位觀眾、各位粉絲，你哋好啊！咁咧咁我係陸任鐘師傅啦，咁啊歡迎大家。咁我咧開始就會拍一個專屬嘅系列啦，咁就係關於我哋法科嘅人物誌啊。咁我會採訪唔同嘅法科界嘅師傅咁樣嘅，咁啊希望留啲歷史記錄啦，或者帶多啲有趣新鮮嘅嘢俾各位觀眾嘅。咁啊歡迎我隔離嘅嘉賓，咁啊 Patrick 你介紹下自己先。各位粉絲觀眾大家好，我叫廖法仁，係一名陸任弟子嚟嘅。咁啊今日有幸得到鐘師傅邀請上嚟拍片，非常開心。係啦，咁啊法仁師傅你其實落咗山未啊？叫做未，我未出傳教嘅，未正式收徒弟嘅。係啦，咁咧我又想點解特登問呢樣嘢咧？咁我想同各位觀眾解釋下，點解今日會揾到法仁師傅上嚟傾下偈咧？因為其實法仁師傅咧就過咗嚟我呢邊就參加我嗰個奇門遁甲班，咁後尾大家認識耐咗熟咗啦，咁啊傾下啲法科上嘅嘢，原來法仁師傅都好多特別嘅經歷，又我覺得對觀眾嚟講，對啲唔係學法嘅普通人嚟講咧係幾有趣嘅，係啦，咁所以就問咗法仁師傅可唔可以上嚟做個訪問啊？咁啊佢又 OK 喎，咁啊希望帶多啲嘢俾大家啦。咁啊，法仁師傅可唔可以講下你學咗法幾耐，同埋點解學法咧？最初我係19年開始學法嘅，學法嘅原因係因為自己啲屋企人有邪病，係已經係相傳咗20幾年。哦，即係你學之前個親戚已經係領咗嘢，領咗20幾年㗎啦。哦，佢領咗嘢，佢係會點樣㗎？佢成日聽到一啲我哋聽唔到嘅聲啦，同埋佢個體質好敏感嘅。係。佢會感覺到周圍有冇啲朋友仔喺度啊。甚至乎半夜3更可能係好寂靜嘅農村地方，但係佢會聽到人啲大紅花轎、大鑼大鼓，好似草新抱迎親嗰啲咁嘅聲。哦。但係佢望咗翻條路係乜嘢都冇嘅。係。佢唔係住香港嘅。佢唔係住香港，喺國內嘅，我個親人嘅。我個親人嚟嘅。咁啊，20年嚟，佢幾多歲啊？其實佢60，依家60幾70歲。即係佢差唔多20幾30歲開始撞邪。係啦。哦，咁佢由呢個撞邪之前係完全冇呢啲嘢嘅，正常嘅。完全冇㗎，好正常㗎。哦，但係佢諗唔諗得翻起自己點解撞邪啊？當時我都曾經去問過佢，我話你有冇去過啲咩地方做過啲咩特別嘢啊？咁佢話冇啊。咁我懷疑其實會唔會係佢之前起嗰第一間屋而冇處理好佢地基嘅問題咧？咁樣係，我可能會有機會係。咁啊，佢撞邪廿年，咁廿幾年，佢一路有冇揾人處理啊？有，喺國內有揾唔好嘅師傅啦，因為我哋國內嗰個地方係比較內陸少少啊。係。咁啊，佢哋通常都揾神婆嘅，佢哋全部揾神